兄弟，知唔知我喺邊啊？我喺呢個山頂纜車，山頂嘅纜車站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要陪細 S 咧嚟呢度，因為佢話啊，我好多年冇嚟過啦，咁樣，咁我就話哦，咁啊睇下咯，咁啊望下咯，咁啊嚟呢度，咁啊睇下佢買啲咩飛啦吓，又話蠟像，又話咩好 Q 多嘢嘅呢度，咁啊同埋咧新嗰架纜車站，嗰架纜車啊，又話咩全玻璃定天幕定點樣嘅，好 Q 多嘢嘅。咁啊，影俾大家睇下，因為咧唔係個個兄弟咧都成日翻香港啊嘛，咁我就影俾大家睇下，望一望究竟而家新嘅纜車係點樣，係咩款啊？來回148啦，來回148。有冇八達通啊？請問有啊。如果有八達通，自己拍卡就好。好。呢度啲錢。八達通。八達通可以啊，自己貼啊。八達通而家可以嘅。我而家咦有個電梯喎，嗱啲鬼妹鬼仔以為咁樣就坐車頭，錯，因為我哋架車係向上。喂，各位兄弟，幾耐冇搭過纜車啊？點我都若干年啦，咁啊上去山頂睇下，而家變成點咧？落咗纜車咧嘅經過，首先經過嘅就係一大堆呢啲咁嘅禮品啊、精品啊，即係首先睇下會唔會吸引到你買嘢先咯。啊嗱，前面嗰度蠟像館咯，係嘛？你呢度任影唔嬲啦，呢度哎呀唔好影到我，唔好影到我，冇呢啲嘢咯，全部都 OK 噶。但係前面呢個嗱，我唔知呢個乜水啊，可能又係嗰啲 Mirror 嗰啲咁樣噶啦啊，又係嗰啲咁嘅人噶啦，但係冇所謂啦吓，中意啊打下飛機咁樣，一樣都得啊。呢個係咩啊？杜莎夫人蠟像館。太平山咧唔係淨係得嗰個咩餐廳同埋咩凌霄閣嗰啲咁，仲有呢個山頂廣場啊！嗱，山頂廣場咧個歷史咧比較新啲，係咪個商場好似大咗？因為我記得以前個商場咧，即係呢個山頂廣場咧、太平山廣場咧，好似比較暗啲、比較古肅啲。而家係大咗啊，光猛咗啊，開放咗。係嗱，麥奀都有喎，呢度喺太平山頂喎。點解啊？喂，其實雲吞麵咪就係香港地道美食之一咯，係咪？有邊個唔識雲吞麵啊？係咪先？呢啲鬼佬啊，外國嘅遊客或者係大陸嘅遊客兄弟姊妹都哇慕名而來啊，係慕名而來。咁佢開喺呢度嘅話，殺晒啦嚇，立晒啲客，個個都想試下麥奀呢個雲吞麵世家。麥當勞啊，我食唔少啊呢度。屌以前冇嗰啲咩敏華嗰啲噶嘛，咁啊你嚟到呢度嘅話咧，麥當勞係最經濟咯，係嘛？你帶啲女上嚟嘅，咪炸下大豆。哎呀，冇其他嘢食啊，冇辦法啦，咁唯有麥當勞啦。屌，其實你自己係想慳皮，你自己係睇住自己荷包。
哇！睇下，呢有個望遠鏡俾你，要入錢啊！哎，仲有呢啲咁嘅嘢，好心佢啦，咁鬼鼠，收人哋5雞屎。咦？嗰個咩水塘？薄扶林水塘？唔通薄扶林水塘已經 confirm 到啦？嗰個係薄扶林水塘。吓，遠少少三支煙通南丫島，因為其實你冇咩地方又有三支煙通噶嘛？點解我會知咧？就喺呢度啊，睇呢個表咯，佢已經話咗俾你聽，啊邊度係乜乜乜，邊度係乜乜乜咁樣。嗱，兄弟，基本上咧山頂都同大家行晒噶啦。如果你話要逐間鋪頭走入去，就好似冇乜位咁樣咯，係嘛？但係大嘅個廊啊，個廊已經行過晒。咁如果你話呢個好耐都冇嚟過嘅，咁頭先帶大家望一望去埋嗰個太平山餐廳啦。嗱，咁已經交足功課啊，老老實實兄弟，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啦，俾個 like 介紹俾朋友。咁如果唔中意我呢啲片嘅話咧，咁冇辦法啦，sorry 啦咁唯有推薦俾你仇家啦。